你性搞笑喎！哦，係啊，係喎，你有冇見到課室邊黐住一個攤位比賽嘅章程啊？冇喎。咦，就係呢一個喎，呢一個就係嗰個攤位。好啊，我哋一齊參加，而且我上一年都好想參加，但係咧我技術培證咯，不如我哋一齊參加。但係我哋兩個又做唔到，不如叫埋思穎先啊。好啊，咁我哋一齊去揾佢啊。好啊好啊。思穎唔喺度喎。我哋不如 WhatsApp 佢啦。好啊好啊。思穎，你今年有冇諗住參加嗰個攤位比賽啊？係啊，我都有興趣參加。同埋我哋呢一組有幾多個人啊？3個，我 Hepzibah 同埋你咯。就不如我哋加埋阿 Haley 啊，多個人都易做啲。OK。整兩個唔同顏度。OK。嚇！咁我哋幾時做呢個迷宮啊？同埋我哋要揾材料。都得。我都冇所謂啊。係大家。同埋我屋企都有啲紙箱同紙皮可以拎返嚟學校。OK。好主意。都係啲啊。咁我哋可以慳翻啲錢入環保啲。我哋不如喺呢度加多個分叉。我覺得唔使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其實我畫呢一個迷宮嘅時候，我整咗個小小嘅彩蛋，你睇下 P 哇 G M F。哇，咁厲害嘅！住核環保，綠色校園人人做到。